我叫嘅呢下，講下笑啫。好啦，又係文仔同你哋玩 Minecraft 嘅時候啦。咁上集提到話間屋呢係要咁起嘅。又打咗個地鋪先。定唔打個地鋪呢？點解喺上面行一跌嘅？好啦，我知大家有啲眼花嘅，其實點樣睇落去，即係會有啲眼花嘅，因為我都開始有少少啦。咁其實呢間屋呢嘅原理就係我哋運用咗呢個混有鑽石嘅石頭啦，咁同埋有玻璃嘅，咁整咗一間好美麗嘅屋，就係咁咯，係啦。咁其實暫時我拍咗大概有8條片左右啦，咁都冇咩人訂閱喎，我見到即係冇人訂閱啊，係。咁希望即係大家可以訂閱我啦。咁譬如我會繼續出呢個屍神嘅，咁你哋訂閱下啦，即係撐下小弟啦，13歲咋。好，咁個地鋪大致上係咁樣。你見到呢，其實好穩陣。咁有人話：我呢個咩嚟㗎？咁呢個呢，其實我係運用咗一啲好古法